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攝影獨龍傳，我係杜文哲，我係 Brian，未訂閱嘅朋友咧，記得撳埋個訂閱掣，當然要撳埋鐘仔啦。就可以第一時間同我哋討論最新最有趣嘅攝影話題啦。講到最新嘅攝影話題咧，啱啱我哋錄影之前冇幾耐咧，發生咗就係即係網上面有個討論啊，就係講話有個婚禮攝影師咧撈 show 嘅問題喎。係啊，咁啊其實呢樣嘢咧，咁我就唔詳細討論啦，因為始終咧即係太多而家網上面有翻佢自己嘅解釋啊，或者係即係事件後續啦。我哋錄影呢一刻其實都啱啱過咗少少，都算係塵埃落定㗎咯，咁都係。不過亦都因為呢件事咧，咁啊有啲人抄翻起咧，原來咧網上面咧就有啲資料啊，就係咁耐以嚟啊，即係可能有啲新人咧對一啲婚禮攝影師嘅一啲投訴。係啊，即係一啲婚禮攝影師罪狀啊。係啊。嗱，不過其實當然啦，即係呢啲嘅所謂罪狀咧，即係我哋睇完之後咧，真係好想同大家分享下，等大家一齊嚟評下你，到底呢啲係真係罪狀啊，定係話係啲客人嘅唔適當嘅期望咧？其實我覺得兩樣都有嘅，不如即係既然我哋係一個攝影嘅話題啦，咁啊，不如我哋就講下即係真係一啲我哋覺得係有問題嘅地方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開波啦！即係簡單嚟講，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羅列咗8樣嘅，第一樣就係工作態度惡劣啊！哇！呢個咧，即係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因為即係始終咧，林林總總咁多師傅咧，總係有啲人特別殷勤，有啲嘅態度特別差嘅喎。係啊，其實真係你即係點講咧？你睇 IG 啊，或者佢嗰啲示範咧，其實嗰啲相版咧係唔會睇得到佢到底係一個點樣嘅人嘅性格嚟。係啊，可以影相超靚，但係呢個態度超差。完全嗱，佢未必一定係差，可能係唔出聲啫，唔氹你開心啫。都係嘅，因為有啲人咧，可能天生咧，當佢即係正正常常嘅表情咧，你都會覺得佢兇緊你噶嘛。係㗎，即係好似你咁樣咧，就係你唔出聲咧，大家都以為你講緊笑㗎。係咩？我好認真㗎喎。係啊，即係你個樣唔講得笑啊嘛。但係咧，就係如果係有啲咁嘅情況咧，我又覺得其實可能係喺個整體個團隊嘅氣氛上面啦，係啦，即係可能佢需要加入一位可能係笑彈咁嘅角色啊，即係總之有個搞氣氛嘅。嗱，其實咧，我覺得識搞氣氛呢樣嘢唔多唔少都關個人嘅性格有關係嘅。咁因為我自己都拍過有啲攝影師咧，即係零零舍舍某一位，我覺得係超級識搞氣氛嘅。即係佢，即係講真啊，佢係識搞氣氛到咧，係新人咧係不斷係咁打上嘅。係啊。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話響翻攝影行內，即係我有啲朋友會覺得，喂，我個人性格上又唔係好識搞氣氛啦，甚至乎覺得喂搞氣氛咪有少少怪怪地喎，即係我嘅感覺，我專心影相好過啦咁樣。係㗎，不過其實咧，我諗做得呢行咧，其實都好需要你去點講咧？個人咧，即係始終係一個服務性行業啊，所以個人咧係需要圓滑啲咁多嚇。其實都係，咁呢個就係即係我諗唔識搞氣氛咧，好多即係客人咧都唔係話真係覺得會針對你嘅。係，但係即係譬如你嗌你喂幫我影呢度啊，跟住你就即刻黑面，好似唔係好想影咁接佢咧，咁呢啲啊真係大鑊啦。係啊，即係係咯。咁同埋除咗係即係呢個新人之外啦，咁其實都會有講喺裏面，就話即係對長輩嘅態度唔好啦。咁因為其實可能係喎，因為你老細係一對新人，咁但係佢哋嘅長輩唔係你老細，咁所以可能你啊真係會有啲表裏不一啦。可以呢啲我自己會建議啦，因為嗱我都明嘅，有陣時咧。即係有啲長輩咧係比較麻煩啲嘅，或者可能佢即係已經去到某啲年紀，聽嘢都係差少少咧。你講幾次咧，佢都好似聽唔到咁嘅。咁但係呢啲真係要即係為咗你自己飯碗啦。其實我覺得都真係要忍一忍嘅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即係除咗呢個態度之外啦，咁其實咧有一樣嘢都係嗰個事前嘅準備啊，就係所謂嘅傾 run down。嗱，傾 run down 咧，我覺得就關公司事嘅喎，因為有啲公司咧，因為可能佢提供埋即係一個類似 wedding planner 嘅 service 啦，咁可能係公司同新人傾嘅，咁啊唔關攝影師事嘅，咁但係亦都有啲咧，可能個攝影師即係可能個攝影團隊自己個老細自己影埋相咁樣啦，咁可能都會同自己好緊張咁同客人傾埋 run down 啊咁樣。係啊，咁即係嗱，但係咧有時
唔傾 round down 咧，其實係咪一定錯咧？就唔一定嘅，但係佢邊間公司咯？係啊，即係嗱，我諗咁講啦，都其實我諗啲新人都好想咧 go through 一次，即係你未必真係話我要喐你啲乜嘢，而係等大家知道啦咁樣。不過調翻轉啦，我做影相嘅話咧，咁即係通常影 event 啊或者 wedding 都好啦，其實我都一定想知道 run down 先嘅。其實我覺得呢個都好緊要㗎，即係如果攝影師呢邊咧預先同個客。即係唔係話同佢傾啊？起碼問佢攞佢有冇 run down 先。係啦，即係可能早1個禮拜到啦。咁咧亦都可以避免就係話，喂，中間有冇咩搞錯？有咩搞錯啊？好簡單，好似啱啱最開頭講個例子咁啦。如果我1個禮拜前有同個客 contact，可能我之前係 mark 錯咗日期嘅，我已經預早知啦。係咯，咪就係咁樣咯。嗱，不過咧你咁樣講咧，其實傾 round down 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嗱，就呢個咧啱啱就係講緊後面呢一度啦。呢個例子好得意啦！佢話咧喺呢個March in 嘅時候咧，咁就個攝影師唔見咗人啦，走去影魚啊！好羨慕啊！而咧嗰條魚咧，仲要喺啲相裏邊交相嘅時候出現咗喎！咁犀利！咁嗱，即係咧嗱，呢個首先第一個問題就係嗰個時間性咧，咁係嗰個攝影師係掌握唔到啦，咁所以 miss 咗一啲。喺嗰個場合裏面，嗱冇得講話好主觀㗎，呢個一定係客觀，因為 march in 要影咧係必然㗎啦，係咯。咁你 miss 咗你影條魚喎，大哥，佢要話俾人聽喎。係啦。但係嗱，認真講，客觀地啦，因為我自己都試過嘅，就係新娘無端端即係化完妝，忽然間出嚟就話要 march in 咯喎，即係我嗰陣時，我嗰次咧，即係好彩我跑得切翻嚟啫，因為我去咗買嘢飲。繼續啊！咁啊好近啊，因為個地方即係行出去轉彎就係㗎啦。咁就咁我拍檔話翻俾我聽啦。咁我即刻跑翻嚟啦。咁但係即係偶然都會發生。咁但係如果事前即係傾咗 run down，而個時間係跟到足嘅時候，咁就唔會發生呢個問題咯。係啦。咁其實咧啱啱講起啦，即係嗰個魚嗰幅相咧，咁其實就會引申到第二點啦。就係相啦。相嘅問題，相啊！哇，相嘅問題好多問題喎，涵蓋好多啦，即係呢個係我哋嘅主項嚟㗎嘛，即係嗱，我哋交相咁樣嚇，即係除咗服務之外，第二樣就係嗰個交嘅嘢。咁啊，即係好多時候咧，可能會有啲技術上面咧，大家會有啲即係客人啦，會有啲唔同嘅期望啊。譬如點講咧？打燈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會有講咧，就話有一個咧。客人佢會覺得，喂，你個師傅咧冇用嗰啲叫做坐地式閃光燈，就冇打到一個蝴蝶燈過我，咁我就覺得咧唔專業嘅。哦，咁呢個就係調轉啦，即係可能個客人或者佢身邊嘅人啦，識啲唔識啲咯。即係嗱，蝴蝶燈咧嘅我嘅理解咧，而家就唔係好興噶啦。就算我識打我都唔會打嘅，即係咁樣咯。嗱，投訴你。咁拼你唔係咁，但係嗱，如果你話去到打燈咧，可能真係關 pre-wedding 事咁，尤其是你如果用 sell 個客嘅時候咧，你有啲燈，即係有啲相有啲 sample 係有打燈嘅，咁你我覺得你點都要係即係幫呢個客影嘅時候，點都要有啲相係打燈咯。係，即係係啦，即係你可能有啲拿手嘢嘅，咁你都需要去做翻嘅。係啦，不過都係嗰句啦，有陣時你可能幫襯唔同嘅公司咧。我估有陣時個客未必有睇過嗰個師傅嘅 sample 嘅，係啦，因為啲公司之間嘅關係啦，咁佢 expect 個師傅會打燈，而個師傅就真係唔習慣打燈，所以用陽光嘅，咁呢個就會有個期望嘅落差。呢個其一啦，咁而另外咧就係嗱，呢度冇提嘅，但我都諗起就係 LED backdrop 啊！哇，呢個好大鑊！呢個其實咧。嗱，我記得嗰陣時做啟德嗰個啊，即係啦，郵輪碼頭嗰個場咧有個未到郵輪碼頭，係啦，即係講緊郵輪碼頭油站嗰個咧，咁嗰度咧嗰個場就好大嘅 LED 喎，係啦，嗰個好大嘅 LED 喎，跟住之後，但係嗰個場地個燈光咧就好暗嘅。我影過幾次嘅係冇得救嘅嗰個場地。係啊，永遠你唔落閃燈又影唔到個人。一落閃光燈後面亦永遠都白嘅，係冇辦法處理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嗰度都好難搞嘅。咁啊，即係呢一個咧，就當然係要好考大家技術啦。咁啊，各施各法啦。咁啊，今日唔係同大家分享技術嘅環節。不過我覺得有陣時，如果可以
預先即係一發現有問題，即刻同個客反映翻俾個客聽，喂，呢個係場地問題嚟㗎，即係我處理即係冇辦法處理到㗎。係啦，多數客都會接受嘅。其實咧嗱，我自己親身經歷啦，就係我真係有個咁嘅客嘅。咁其實佢哋個做法好簡單嘅，因為喺場嘅前面啦，即係 reception 嗰個位咧，其實都有一個草場咁嘅 backdrop 咧，嗰度影合照咯。係啦，嗰度影合照真係靚好多嘅。咁但係譬如喺台上面嗰啲即係嗰啲就必然㗎啦，之後嗰啲咧，咁嗰啲就冇辦法啦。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除咗呢一個嗱，就啱啱講起影合照啊嘛。咁其實咧，除咗話個燈光嘅問題之外咧，其實好多客人咧喺呢度咧都會投訴咧，就係話關於個島攞得唔正啊。OK。係啦，你會點睇咧呢樣嘢？其實咧，認真講啊，早期咧我都會即係因為講得難聽啲啦，幫啲尤其是平啲嘅 shop 啦去做啦，咁我唔會攞咁多器材噶嘛，咁啊始終個島都會爭啲嘅，咁但係咧而家咧我就會即係慢慢即係可能嘅加身邊啲人提點啦，咁當然我會落腳架，咁啊呢個最簡單啦，落腳架，唔落咧我就翻去我點都喺 Lightroom 度咧交翻正嘅個島，係啦咁樣咯，係啊，因為當你係咁，尤其是你而家用電腦睇咧，係咁 page 3睇下一張嘅時候咧。張咧又左又右咧，其實真係好肉酸嘅。係啊，其實我自己咧，即係如果喺個場地許可嘅話咧，我都同你嘅差唔多嘅做法嘅。咁即係個島攞得正咧，其實都好重要㗎，我自己覺得啊。咁但係嗰種係去到乜嘢程度咧？咁啊呢個真係見仁見智啦。咁而你又話唔好太過分，因為有啲場合真係要 handheld 咧。係，即係講唔切啦，即係忽然間就即係你可能嗰邊影緊，呢邊台上面忽然間又話要影。就會出現呢啲情況，咁但係我諗一張即係一 set 半 set 咧，客人係理解嘅，亦都接受嘅。但係如果你全部所有台上面嘅相都係又左又右，你又唔交翻正俾人咧，咁就真係攝影師嘅問題啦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唔係咁理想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就係好講啦，即係你話啱啱就講到交相嗰樣嘢啦。其實咧第三樣就係關於交相嘅日期，係啦。即係遲交相啦，簡單嚟講係。嗱，因為通常咧都等埋 video 同相等埋嘅，即係唔同師傅可能咧兩個師傅啦，即係 P 同 V 咁樣啦，其中一個超遲，咁你客人收到嘅時候咧就賴晒成個 team 㗎啦。咁而事實咧，尤其是喺旺季咧，因為可能有啲師傅咧好旺場㗎嘛，即係連續3個月每個月做廿幾日㗎嘛。咁嗰啲咧佢遲咧，我自己覺得啦。有少少情有可原嘅，咁但係最好就盡量唔好啦。係啦，咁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遲交相嘅。我盡快執咗佢嘅。咁因為我都唔係好多呢啲 job 做，同埋我做親咧，其實簡單嚟講，我自己而家做嘅 job 咧都係 event 多嘅。event 好快出相嘅啫，我都唔搞咁多嘢。event 就即場出相添啦。係咯，或者即係當晚咯，係咯，都係最遲都第2日㗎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就覺得好麻煩咧，即係咁耐真係。但係你影 wedding 咧，你都要明白啦，佢朝頭早6點幾起身，夜晚可能翻到屋企已經12點㗎啦。咪咯，連踩3、4日，你唔好話連踩7日咁勁啦，連踩3、4日啊，你都要唞翻1日，你先可以執相。我真係有認識過有位攝影師係連踩20幾日。係啊，會㗎。係咯，可以去到咁癲嘅。咁即係大家盡就咯，即係我覺得，同埋咧，亦都要理解咧。即係或者咁講，每一間公司可能同啲客咧講嘅幾時交相，嗰個日期咧都唔同㗎。嗱，但係好老實啦，即係如果佢未深知啲師傅係半年先交到相嘅時候，唔通同個客講喂半年啦咁樣？唔係，咁佢都會即係如果嗰啲師傅佢都少用啲嘅，咁但係即係有啲即係我意思係有啲咧就會同個客講3個月，有啲可能同個客講1個月。咁呢一個樣嘢可能師傅自己都要知，話原來呢一間係趕啲啊，嗰間冇咁趕啊。咁亦都盡量配合翻咯。係啊，即係當然亦都有另一個方法，就好似唔係你咁樣講啦，就係分批交相咯。即係真係會有嘅，即係我以前有幫過。我有冇聽過喎呢個？有啊，即係我做完即刻交俾，即係經過公司就交俾個客。係。佢可能假設係個正 P 又做完又即刻交俾個客。video 做完又交俾個客咁樣。係啦，咁因為都係網上 upload 俾佢啫嘛，咁樣係啦。咁啊，但係當然啦，即係頭先講緊嘅就係。即係交相嗰個期間啦，但係其實另一樣嘢都 concern 嘅就係
相嘅數目喎。呢個咧嗱認真啦，我自己都幫過好多唔同公司做啦。似乎每一間公司咧個要求都唔同嘅喎。係啊，即係其實唔一定會有一個相數嘅限制，因為有啲大師級嘅話咧，佢真係交唔交100張相俾你都冇問題㗎。即係因為佢就係賣緊可能嗰個 package 佢嘅團隊，然之後總之諸如此類，係啦。唔係，不過咧我自己嘅經驗啦，尤其是我本身影正機多啦，咁因為我係影晒全日嘅流程，咁啊基本主要嘅流程我都一定要有相㗎嘛。咁但係個問題就喺呢度啦，其實有唔同嘅客人咧，可能佢全日嘅流程會有差別嘅，即係好簡單。我玩遊戲嗰度，有啲客咧就完全唔玩遊戲嘅，有啲客咧就玩2個鐘遊戲嘅。係。咁嗰度已經個相嘅數已經可以有個好大嘅差距。係啦，其實除咗相數之外咧，我諗對於 video 嚟講咧，即係你玩唔玩遊戲嗰啲性啦，即係嗰個關於嗰個早拍晚播出嚟咧有冇內容咧，佢哋都好擔心咯咁樣。係啦，不過呢啲都係好後話，因為我就覺得咧，你應承個客人嘅相數咧，咁其實都有啲唔係咁好啊。其實都難㗎，譬如我應承你1000張咁啦，全日。咁但係佢嗰日真係乜嘢都冇發生，跟住可能得5圍台咁樣咧，你都唔知，我都真係唔知點影到1000張。係啊，即係我都試過呢啲咁嘅情況，都係夾硬影俾佢嘅咋，即係咩都影下咯。咁其實咁講啦，我覺得與其應承佢相數，不如就話啦，咁我哋即係嗱，因為我哋係熟行㗎嘛嘅時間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同佢講，喂，其實咧有啲乜嘢我哋會影咁樣，即係等佢心裏面有個底，即係譬如我可能話。啲 decoration 會影啊，啲 marquee 會影啊，或者係啲姊妹伴娘啊咁樣，或者啲親戚朋友嘅合照、場外合照啊，亦都有專人攝影師負責嘅。咁我寧願你咁樣去講翻俾佢聽，你會影啲乜嘢，好過用相數咯。因為根本計唔到。唔係呢個亦都係有陣時啲新人咧點樣幫襯攝影服務呢個問題，即係譬如佢直接就揾一個攝影團隊。即係譬如佢直接揾你，跟住你再幫手揾其他人，咁你梗係可以同個客解釋啦。係啦。但係佢揾間公司，跟住間公司再揾你，咁公司又冇同佢講你唔知㗎嘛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好大膽一個比喻咧，就係我話俾你聽個相數，等於話俾你聽我碗飯裡面有幾多粒。即係根本冇意思，我同你講，我有一碗飯夠你飽，裏面有啲乜嘢咩米咁樣，咪 OK 咯。碗麵都一樣。不過調轉啦，我都見過有啲攝影師真係幾求其嘅。係，真係啊！我包你碗飯有3000粒咁樣，其實根本冇意思。唉，真係啊！我亦都見過有啲係當自己部機係機關槍咁樣。嗱，你咁樣講，當自己部機係機關槍呢樣嘢咧，就引申咗我哋第4點，就係壞器材啊！即係其實頭先都有講㗎啦，即係交相嗰啲成咧，咁係會其實係講緊，譬如你會有機會你部相機壞啦，你個 SSD 會壞啦，跟住之後或者係memory card 壞啦咁樣嚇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，我哋睇到啲客人嘅投訴咧，就係會講緊係話咩個 hard disk 壞咗啊。咁然之後啲相又交唔到啊，冇咗半日相啊咁樣，係啦。OK。咁呢啲咧，我就覺得係一定係攝影師責任啦。絕對係，即係如果係因為壞器材，睇下點壞啦。當然我覺得，即係例如咧，你影部機係雙卡，但係咧你有一張落去。咁係咯，我覺得呢樣嘢係即係你如果你2張卡都死嘅，咁啊真係你唔好彩。係啦。但係我見係有啲朋友係 sense 到呢個問題嘅，即係可能新入行啦，佢哋真係冇 feel 到過啲卡咧。原來咧，當你用1-2年咧，即係因為如果你真係全職做分攝咧，你用1-2年咧，啲卡咧真係影下毫無先兆之下會壞嘅，真係完全可以會壞嘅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另外 SSD 啦，其實以前咧係呢個傳統硬碟年代更加容易發生嘅就係你擺喺你個 backup 嘅方案唔好咯。簡單嚟講一句就係咯，即係你有咩點樣去 backup 嘅方案就係你自己睇下咯。譬如我哋都有介紹過啊，可能揾啲大啲牌子唔同嘅 backup 方法，NAS 又好，行 RAID 又好。我就建議點都要抄低2至3份咯。係咯，即係未交嗰啲啦，當然係。交咗你交咗係 backup 1份啦，即係 backup 完成品得㗎啦。係啦，因為都試過有行家咁，我交完相俾佢之後，佢問我攞翻幾年前嗰個，咁我就其實不嬲有儲嘅，係啦，咁又冇所謂啲 memory 嗰啲價錢就，咁咪俾翻佢咯，係咯。
咁啊當然得 JPEG 啦，都已經好開心㗎啦嚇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係關於拆聲啊嗰啲問題喎。頭先咩拆聲咧？就係 video 啊，啲收音唔好啊。喂，呢個咧有少少啊，認真啦，我覺得都關張單咧，即係貴定平事嘅喎。即係好簡單，如果你話有啲師傅啦，其實好多師傅都會咁樣選擇嘅。平單佢用嘅收音器材咧就會方便啲，但係收音嘅效果差啲嘅。嗱，我就直情會覺得咧，即係嗰個平貴，即係點樣㗎？點解價錢會影響收音效果咧？唔係單止係嗰個器材啊，而係咧，因為你件事即係婚禮呢件事 keep 住持續進行嘅話咧，我就得一個人，我又要 roll 機，但係我又要去改變我個收音方式嘅話咧，其實呢一個咧一個人係未必做得到嘅，所以就引申到去下一點。助手，冇錯，就係助手啦。係啊，我話但係助手咧，呢個我覺得咧，呢個字咧個範疇咧好闊喎。係啊，即係譬如我做正機，我又可能有一個助手，跟住做snap 嘅，可能有個助手，甚至 video 都可能有個助手嘅喎。係啊，其實佢可以係一個團隊裡面嘅大家嘅助手，亦都可以淨係個 video 嘅助手，亦都可以係某一個職位嘅助手。係啦，但係咧，即係當中就係有呢個文件裏面咧就投訴就話啦，呢個助手咧唔幫手擺裙啊咁樣，係咯。咁即係如果我作為一個男助手，我無端端衝埋擺裙，我自己覺得怪怪地咯。嗱，我就會其實咧，以前我好細個做助手嘅時候，我係需要做呢樣嘢嘅，做 pre-wedding 嗰啲係啦。但係呢個咧係因為個師傅要我去做啊嘛，咁我咪要做咯，係啦。但係如果假設個師傅就覺得你唔使理佢啊，你幫我手做嘢得㗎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即係佢。助手啊，佢老細係個師傅，而唔係你啊嘛，即係唔係客人啊嘛，係咯。即係譬如個師傅當時，我覺得個助手幫我 set 個支燈緊要過幫你擺個裙擺。真啊！咁佢咪會嗌個助手去 set 支燈咯，即係咁解啫嘛。真啊，因為老實講啊，即係我係攝影師，我揾個助手翻嚟，我知道個助手，喂，可能如果好似你咁樣，我叫你跑過去幫阿新娘整翻靚條裙喎。仲辛苦啦，唔好啦，由我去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呢啲踎低起身就即刻暈噶嘛。係啊，即係你暈，你拜到佢石榴裙下啊，真係。唉，真係啊！嗱，不過咧，即係講起呢樣嘢啦，咁啊，我哋咧即係咁啱講起拜到石榴裙下嚇，我哋咧就講下第6點。哇！呢個犀利啦，呢個咧居然有攝影師撩新娘喎。哇！點撩法啊？呢個我真係要根據原文讀啊，因為我都覺得實在係太過離譜啊。係啦，佢呢度就話啦，邀請新娘拍攝餵奶相，撩新娘，以 baby 傻瓜稱呼新娘。咁激動，唔驚隔離嗰個就揮拳啊！嗱，以 baby 傻瓜呢啲稱呼新娘咧，其實我有聽過有攝影師做嘅，咁但係嗰個係女攝影師嚟嘅。咁好好多。係啦，咁會舒服好多嘅。咁啊，男攝影師咧，其實都真係會有，不過咧就係會喺大眾啊，同埋一個好似點講咧，好似好玩啲嘅講法。唔係，即係嗱，其實我諗有少少，你都需要了解對新人嘅性格嘅，有啲玩得嘅，你可以即係再誇張啲嘅，我覺得都 OK。但係如果你人哋即係你講一兩次，人哋都少少面黑嘅，你就要 stop 咯。我覺得係啊，因為始終 baby 呢個字有可能係潮語嚟㗎嘛，係啦，即係喂點啊 baby，你可唔可以笑兩下啫咁樣？咁你啦，你嗌我 baby，即係嗰個年代有啲人係會咁樣去稱呼啲好玩嘅對象係嘛？係啦，咁當然呢個其實好翻去之前啦，即係攝影師工作態度嗱，可能佢呢種咧就屬於調翻轉係過於殷勤啊。係啊，可能喺佢眼中佢都係想搞氣氛嘅呢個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以 baby 嘅，即係單純以 baby 呢句嘢嚟講啦。但係如果你話餵奶相嘅話咧，呢個就真係 over 咗少少啊。即係嗱，我覺得真係有少少 over 嘅，係咯，呢個都唔係少少啦。係啊，但係我就唔敢肯定，因為可能喺嗰個攝影師佢好有藝術靈感咧。唔係啊，但係有陣時
即係如果喺個社會上面大家都唔係好認同嘅一件事啦，即係你呢啲私底下講咯，就唔好。係啦，私底下邀請咯，就唔係當日咁樣去邀請，好奇怪。係啊，冇錯。即係嗱，我覺得咧撩姊妹呢樣嘢咧，都唔係話太過分嘅。即係當然唔好撩得咁離譜啦，因為有啲師傅係會負責，即係唔係負責啊，掛住撩姊妹而唔去做正經嘢嘅。咁啊出事會失場嘅有時係啦。我試過調翻轉頭喎，點樣啊？有姊妹撩我咧，跟住咧係俾新娘夾走嘅喎。係啊，太受歡迎啊嘛你。冇辦法啦。係啊，你個樣真係唔講得笑㗎。我樣係啊，勁到唔講得笑。冇錯啊，咁所以咧就係即係我哋就會喺度諗啦，就話譬如我哋點樣去有個界線咧咁樣係啦，即係譬如我哋。即係我哋要 close 啲啫，咁但係有時我哋啲態度上嗱，譬如可能新郎哥咁樣啦，即係啱啱新娘子就話可能叫做以一個點講咧親昵啲嘅稱呼，新郎哥可能就會話好似你咁樣啊，喂阿輝仔咁樣，即係呢啲咧咁即係懶熟咧，又係唔係一個好嘅做法咧？唔係個個受咯，即係如果你要用呢個方法，你要識得適可而止咯，即係唔受嘅你就即刻要 stop 咯。真啊，同埋即係我諗慢慢去試探嗰個界線咯，即係你一開始可能你會用一啲唔係咁過分嘅稱呼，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佢啲 friend 點叫佢，你咪可能跟住叫咯。因為調翻轉頭，我覺得譬如嗌個新郎哥乜生啊陳生咁樣，我又覺得生愛得滯嘅。係啦，嗌英文名啊咁樣，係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嗌英文名已經夠親切㗎啦。OK 嘅。因為好多時候我係記唔到人哋個名㗎，即係朝頭早一開始，喂 hello， 跟住之後 hello 你叫Jason 咁樣，跟住轉個頭影完一輪，唔記得佢叫咩名？新郎哥咯。係啦，即係咯。係啊，唔好叫靚仔啦，當然係嚇。靚仔就全部兄弟一齊認你。唔係嘅，可以叫喂最靚仔嗰個。咁 OK。即係呢啲好老土嘅，但係都不失為一個方法。但係最好嘅係你個拍檔可以記得，喂佢叫咩名啦。係啦，咁呢一樣嘢咧，咁就係即係到下一樣啦，咁樣就係呢個 OT 啊。呢一個係啦，第7項 OT 錢我都真係要講嘅，因為咧我頭先都提過啦，我有幫唔同嘅公司認㗎嘛。其實每間公司咧唔係 OT 錢幾多嘅問題啊，係點樣計 OT 咧，都係咧有啲咧搞到好複雜嘅喎。複雜啊！係啊，咁我嗱認真講，我又唔知個公司點樣同個客傾，又或者甚至乎有冇同個客詳細咁講㗎嘛？咁如果係真係唔係好詳細嘅話咧，我無端端即係走去收 OT 錢咧，有陣時都有啲客都會同我講，喂唔應該咁計喎。係啊，即係嗱，因為其實咧佢可能咁講啦，有啲就可能以為咧係點講有個叫做行規11個鐘頭咁樣但係其實冇㗎，係間公司自己去講嘅。其實冇行規係間公司定嘅，但係咧又有啲公司就譬如講11個鐘。咁佢就會同你講啦，朝早就6個鐘，夜晚就5個鐘。但係朝早用唔晒6個鐘咧，就冇得褪過去夜晚嘅。咁但係咧有啲又話朝早用唔晒咧，你可以褪2個鐘嘅中間做外影喎。咁但係呢啲真係每間公司唔同嘅。係啦，即係呢一個就即係事前要傾好啦。咁當然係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事前傾好咧，因為太過複雜嘅條文咧，就好容易咧有啲公司真係唔出奇會搬龍門嘅。係喎，呢個我搬龍門又有可能，或者客人記得唔好又有可能。但係即係呢樣 OT 錢其實就真係有少少麻煩嘅。其實我都覺得有啲麻煩。係啊，因為老實講啊。即係我係唔係都成日全日都跟住你㗎啦？最多我就同你講話有啲咩嘅休息時間，因為我以前咧，即係譬如假設我自己啦，我自己接一啲叫自己客嘅單啦，咁我就會咧就同你講唔好搞咁多嘢啦，一次過即係總之一條數，我就由日頭幫你影到夜晚，但係中間俾時間我食飯啦，即係2餐飯係啦，基本休息啦。同埋我傾完個 round down 之後，咁我有啲位要休息，出去食個下午茶，講到明嘅係啦。咁即係呢樣嘢，咁我就唔會同你講話計幾多個鐘，因為你隨時都需要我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如果講我全日嘅係有開工時間同埋收工時間啦。
因為我冇可能收咗一個錢之後同你講話，喂，你朝頭早5點鐘要我早個化妝師到咁樣，咁冇可能嘅。瞓早3個鐘啦，跟住夜晚我想我未上妝嘅時候已經開始幫我影段 time lapse 咁樣。我要上係啦，上頭嗰下已經開始影啦。之前嗰晚㗎咯喎。係啦，一聽到就上頭啦。係。嗱，咁其實當然係會嗱，反而呢個咧真係傾完之後，呢個簡單啲啊嘛，我會覺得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啱啱講 OT 錢咧，其實喺呢份文件裏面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話一個叫做關於相個數目嘅錢。嗱，通常呢樣嘢咧就係講緊咩咧 ？Pre-wedding 會發生多嘅，譬如可能俾完一個錢，但係就有好多嘅點講咧？隱藏收費係隱藏收費，即係譬如啲 JPEG 唔會俾翻晒你啦。咁或者係一啲唔調色嘅相，然之後就咪俾你咯，唔調色嘅咁樣。咁有啲公司係唔俾嘅，係真係要攞嚟額外收費嘅。係啦。咁我自己都係簡單啲啦，因為尤其是如果係你 wedding 嗰啲成，你除非執走咗啲相啫，你無謂咁樣嗰啲濕碎碎啦。但係咧，當中成個過程最多爭拗咧，我覺得就係有陣時，尤其是經過公司之後咧，師傅即係好似我咁啦，我都會幫唔同公司去做噶嘛。其實有陣時我都未必清楚間公司同個客講咗點計。即係公司又未必主動話我知喎，咁有陣時可能就會喺呢度，我同個客會有啲都未，我唔會同佢爭拗啦，咁即係都會了解，即係都要了解翻點樣計咯。係啊，即係都係要等你去解釋清楚咯。係啊，有陣時我都要當日再問翻公司，唔係講笑。真係啊，真係。因為我都唔知間公司點同個客傾。係啦，好啊，嗱，嚟到我哋最後一項嘢，第8項就係。呢個投訴咧，我都覺得可圈可點，就係攞新人嘅當日嘅片段或者佢哋嘅作品嚟賣廣告。呢個咧喺行內，我覺得尤其是 video 啦，因為影相就比較簡單啲，即係尤其是 pre-wedding 嗰啲相咧，可能揾個靚仔啲、靚女啲嘅朋友就可以影到啲 sample，咁啊冇咩爭拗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 video 咧，尤其是Big Day 嘅現場，我好難揾到咁多嘅，我哋可能叫做茄喱啡啦，嚟幫手做後邊啲賓客啊咁樣噶嘛。咁所以通常喺個 video 上面都會用翻啲真係佢影啲客人嘅片嘅喎。係啦，嗱就咁講咧，其實都冇乜問題嘅，即係因為香港嚟講又冇肖像權啦，咁攝影師又擁有個版權啦，咁佢其實係可以咁做嘅。不過呢一個咧就係話。非但用作廣告啊！並以我終於喺40+之前將自己嫁出去啦。嗱咁樣嘅標題咧，其實都有啲過分，因為係個重點係咩咧？個重點係新人表示自己咧先至得29歲，咁大鑊，即係3字頭都未到，同我講咧40+之前將自己嫁出去。哇！你用都唔緊要啊，你仲要咁樣整句嘢嚟講得難聽啲啊，響個新娘眼中肯定係侮辱佢嚟嘅，肯定係覺得侮辱佢嘅，真係係啊，即係客觀地我會覺得係啦。你係咪覺得投訴更加係啦？係啊，好明顯係啦，即係你係咪覺得我樣生得老，所以我係叫40+之前？女仔好介意噶嘛呢啲嘢。係咯，即係年齡嘅嘢，即係我覺得嗱，如果你真係要做呢種嘩眾取寵嘅廣告手法嘅話，咁你可以揾翻自己個 friend 去做啊，係咯，或者俾錢揾 model 啦。係啦，即係你揾啲客嚟教飛咧，嗱。老實講，真係唔犯法嘅。係，不過唔好睇咯。我覺得就算冇做你頭先講嗰啲咧，即係就咁出咧，可能我覺得道義上或者係道德上啦，都係同新人講一講，喂，你呢啲出我覺得影得好靚喎，不如俾我做廣告啊，咁 OK 啊？咁佢 OK 咗，咁咪皆大歡喜咯。係啊，即係因為事實上都真係你 IG 啊、Facebook 啊嗰啲就算你可能擺展啊咁樣都好啦，其實都一定會 show 到個作品出嚟㗎啦。而大部分都真係真實客人嘅相或者片添。其實仲好添，但係即係當然都係要俾翻新人去。即係個客人係咯，可能通知聲咁樣咯，最好就即係當然亦都知道好多都冇通知嘅，係啦。咁睇個公開程度啦，我覺得。如果即係可能只係裡面一個相簿入邊啲 sample 咧，咁我覺得唔通知都因為呢個唔公開啊嘛，相簿即係係咯。但係真係去到要落晒地，甚至乎你有錢落地鐵廣告咁啊，真係係啊，咁係啦，呢個就真係唔啱啦，因為即係就算啊，我哋譬如可能揾個人賣廣告都好啦，即係佢
佢一個 model 啊，即係我譬如可能唔同嘅平台播出收費都不一樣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所以呢啲嘢係唔係講緊話你有冇個版權你大晒嘅問題咯？係啊，嗱咁啊講咗咁多啦，其實八大罪狀咧，唔知即係喺呢個熒光幕前面嘅觀眾咧，你哋有冇親身感受過啊？或者係見證到呢啲事發生？又或者你對當中嘅會唔會有一啲，即係如果你係攝影師啦，有啲話我冤枉嘅喎，即係咁樣都可以講下。係啊，又或者佢會唔會有第9至12項罪狀或者其他咧？要數可能100樣。係啦，八大罪狀原來你留言可以留到，咁我都好希望啊，聽到大家同我哋喺下面傾下偈嘅，即係留言欄嗰度啊。OK， 好啊，今日就嚟到咁多先啦。好啦，我哋就下次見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